我唔拒載你，但係你唔好要我笑住對你得唔得？唔通我就好開心埋嚟，我排咗9個字，你仲要我？多謝你啊，老細！喂，哇，真係喂，食粒糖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新頻道論盡的事，咁啊都會論盡天下所有事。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下一個問題，就係我哋近排全城熱烈討論嘅就係的士同埋網約車嘅問題。咁喺度都同大家重新講一句先，我個人嘅言論係唔代表本台，亦都唔代表所有的士司機嘅。喺呢個就呢個問題上面咧，首先我分為3個重點。其實第一就係講緊車主，第二就係講緊司機，第三就係講緊一眾嘅 Uber 司機或者係網約車司機，唔好淨係講 Uber。唔記得介紹一位係 Uber 嘅代表。我受咗氣之後，咁我係唔應該發泄，即係我返工我受到冤屈，我係唔可以發泄出嚟，就係咁啊。我會覺得係可能份量包埋咯，個心態就會好啲咯。但係我而家明嘅，因為好多乘客成日覺得，喂，我俾錢你，我唔係受你氣，喂，短途你又話唔再過海，你唔再，我都明呢樣我明嘅。咁我覺得呢啲你哋點解唔即時去報警處理？我怕麻煩，我唔報啦，又要落口供又成咁樣，咁啊形成咗你覺得縱容咗呢班嗱，講真，我真係用縱容嚟形容。變相久而久之，好多人形成咗，喂，我對的士嗰種仇恨心啊，越嚟越重啊。但係調翻轉講，你哋。嗱，我自己有時會同啲客傾偈都講開咧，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個個咁憎的士，同埋唔係話真係個個遇着啲司機都咁衰嘅啫喎。嗱，我自問我真係唔差嘅對住啲客，係啊，因為可能我又淨係做 order 啦，我好少去做街客啦，咁啊幾乎都唔會有乜拗撬嘅。咁但係嗰批我想同嗰批特別麻煩嗰批司機就係老人家你又唔在，輪椅你又唔在嗰啲咧，你啲真係心照啦，俾人受你係有原因嘅。但係撇除晒呢一紮人。其實我覺得呢一紮人喺呢個行業入邊真係得一小撮嘅啫，係真係一小撮嘅啫，唔係個個都係咁嘅。變相而家網約車啲人就瘋狂就話支持網約車。嗱，我想問下你啦，支持網約車 ，OK？ 咁唔通網約車未發過乘客脾氣？你有冇發過？我自己個人就未試過嘅。你有冇聽過類似嘅 case 啊？都有啦，網上面睇片都唔少啦，而家。最簡單 case 就係你有冇睇一段片係講緊一個人上到車話叫佢轉右，然之後個司機同佢講話唔轉得右啊嘛，一路拗落去啦。咁事實上嗰度可唔可以轉右咧？都暫時我目測都係無從稽考嘅。係啦，咁到最後就因為嗰個司機一路去交到把嘴啦，係啦，又唔肯收啦，一路咁樣搶翻個客轉頭咧，到最後咧就即時就埋邊叫個客落車，講個客落車係 Uber 嚟嘅。係網約車。係咯，其實講真一句，你話啲人成日覺得喂，你唔可以帶情緒開工，我明白嘅。嗱，講真係針冇兩頭利。你話公説公有理，婆説婆有理。咁有時你話作為一個職業司機，遇着太多委屈嘅時候，可能佢嘅負面情緒難免係難以控制嘅。但我亦都冇話過佢係啱先。但係我想問下你哋返工嘅時候，如果遇到啲負面情緒嘢，你哋會點呢？作為飲食業，你遇到好麻煩嘅客，你會唔發脾氣，會好靜心咁去招呼佢呢個人？你遇着好無理取鬧嘅上司，返工嗰時，唔通你會笑咗對佢？係啊，對唔住啊，我錯。咁你遇着種種不平等嘅對待嘅時候，你唔知道當事人嗰一刻遇過啲乜嘢嘅時候，你點解咁肯定個司機個負面情緒係100%錯呢？你哋 Uber 都會有啦，我哋睇好多短片，其實都係有嘅，係咪先？都係人嚟啫嘛，其實。你哋一樣係短嘅唔接㗎。好多時候我聽過好多呢啲啦。我哋嘅情況就係我哋唔會知道個目的地嘅，除非你嗰個等級上到去一個叫白金嘅級別。係咯。咁你先至會知道嗰個方向去咩邊個位置，即係譬如係東北面嘅，你會估到大約向邊個方向去咁咯。但係都會即係取消咗，唔要㗎嘛，係咪啊？如果去到白金級別咧，你可以大約判斷得到係一支好短途嘅 order 嘅話咧，係的而且確有人會走去踢 order 咧。係啦，所以呢個就係重點啦。點解網約車踢 order，你哋覺得冇問題？的士司機上你支短order，個面口衰啲，你哋已經哇，好似殺父仇人咁噶咯喎！有時嗱，調翻轉講，一個司機例如門牌坊啊，8、9個字排咗，跟住上支唔該藍田啊，但藍田都好少少啊。油塘高長遠啲，油塘我都見過噶啦，我上過一個客去油塘高長遠咁樣，哇！我排咗45分鐘左右啦。嗰一刻我真係好開心嘅，油塘高長遠，因為可以翻屋企啊嘛，係啊，近近地。我放低客車收工翻屋企，冇心機做啦已經。9個字你30零蚊，喂嗱，好多聖人就講得好好聽嘅，喂你揸的士預咗㗎啦。
係，同埋站喺行人嘅角度咁嚟計，你叫佢行又好鬼遠。係啊，站喺呢個冇錯，係啊，呢條棘位啊，你唔通叫佢行咩？係啊，係好短嘅，大家行起上嚟又好冧。嗱，所以我覺得你話拒載就唔得，即係嗱，譬如你話想知咁短嘅，我唔拒載你，但係你唔好要我笑住咗你得唔得？唔通我就好開心埋嚟，我排咗9個字，你仲要我？多謝你啊，老細！喂，哇，真係，喂，整粒糖先啦，整口煙都冇可能啊嘛，我最多咪唔出聲車咗佢咯。好似我咁，我做翻咪唔出聲，咪翻咗去收工啦，唔做啦，翻去冇 mood 啦。即係會突然間收工，唔係一單半單，可能連續嘅打擊嚟嘅，係嘛？但係你話喂，我拒載嘅，你可以選擇即刻報警啦。你唔需要事後掉上網又話呢個司機點衰點衰，其實我覺得直接報警咪得咯。其實調翻轉，我想同大家表達意思就係話，好多網約車嘅做法同的士司機嘅做法其實差唔多嘅。你哋去夾硬話到網約車係最好嘅話咧，其實不如調翻轉我哋調轉個立場諗下，你係網約車咁計。我假設而家全面推行網約車，即係網約車都合法化，全部合法化網約車，係甚至可以喺街截嘅。咁啊大鑊啦！咁我想問下咁多位大眾人啦，咁所有嘅聽眾，我真係好想問係當所有網約車都合法到可以周街截嘅時候，你又覺得個網約車司機個態度可以好到去邊咧？我真係想問下你喎。當你個全世界反的士話我要全部的士都冇飯食啊，揸唔到開唔到工啊，咁冇問題㗎，咪的士咪全部走去揸網約車咯。其實都係同一班人嚟嘅啫嘛。係啊。我咪唔揸的士咯。你當的士你要抹殺咗的士佢嘅話，其實嗰班司機全部都會轉咗去自己出部私家車。係，所以我咪話都係同一班人嚟㗎。當你全世界話好支持我都支持合約化，我都係支持啦。最好合法化到可以周街截車添，我即刻買部私家車做。我使乜交租啊？啱先，我自己搞掂啦。咁你哋話要求，即係所有市民好大片嘅聲音就係話，我一定要網約車合法化，係班的士狗啊，點啊，唔睇唔過眼啫嘛。網約車全世界大勢所趨，講到咁樣啦，咁我而家咪大勢所趨咯。最好啊，全部合法化晒佢。咁到時你覺得嗰班司機係一班咩人咧？我真係好想你哋知道呢個答案。到時嗰班司機又係班的士佬，啱先？你根本就冇影響過㗎。點解會今日請到呢位先生上嚟？佢要打晒格仔，各樣各樣。嗱，我唔係話仇視任何嘢啊。佢的確係犯法嘅，所以佢話唔想直接出樣。啱先？我冇誇張過啊。係。揸咗 Uber 幾多年咧？大概如果以 part time 計，第一日開始做係2018年嘅年中啦。喂，如果咁耐㗎啦 Uber。2018，哇，10年啦。咁你揸咗 Uber 咁耐，你嗱，我聽人講好好揾嘅喎。以前頭嘅時候就幾好揾嘅，因為咧開始加入嘅時候咧，佢仲會有好多嗰啲獎金咧，可以俾你 keep 住有個 bonus 啦，每個禮拜。咁譬如佢有100支 order 嘅，佢會定咗我第21支 order 之後咧，即係第22支啦嘅 order 咧，開始就會每支有50蚊 bonus。咁啊，不論你長短嘅，咁可能你做一支好短幾分鐘嘅 order 咧，佢都會額外俾到50蚊你嘅。咁啊，梗係好揾啦。係啊，佢哋塞多幾千蚊俾你嘅，但係慢慢做下就同即係。各大平台啊，包括外賣平台都係咁嘅情況啦，就係佢會慢慢收窄啦，佢嘅抽成會越嚟越高啦。咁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咧，就係抽緊即係叫做20%嘅，part time有時碌下咁樣都 OK 嘅，唔錯，幾好揾嘅。但係慢慢隨住佢即係年月嘅增長啦，佢就越抽越深。因為你已經慣咗幫佢揾錢啊嘛。係啦，我哋已經同埋佢有班固定嘅司機啦，佢又唔缺司機啦，應該咁講啦。咁就係叫做係我哋人等車嘅情況咧，就越嚟越犀利啦。咁啊，僧多粥少啦，大致上都係咁樣。咁啊，慢慢做下，佢就去到22%，抽下就抽到25%。25%大約我諗冇記錯，應該係21年嘅時候就開始轉咗做25%啦，抽到。咁再落去咧，就最近2024年嘅年尾咧，佢就轉咗做27%啦，開始抽普通嘅 Uber X 嘅單，最簡單最普通嘅隻單。即係一支100蚊期，佢攞咗30蚊走噶咯。係啦，係可以咁樣理解，因為佢 Comfort 同埋 Black 咧就已經係抽30%噶啦，講緊即係已經攞咗你30%嘅錢去啦，而實際都唔係咁嘅情況嘅，佢係另外攞再索多咗，我哋細心咁計條數咧，根本就唔係30%，起碼40幾啦。我聽人講就可以去到40嘅，佢唔覺又抽多咗你啲，你又唔會同佢斟酌嘅。係啊，我哋 Uber 都有揸的士都係啊。係啦，你日日做10幾20支 order 咁先算啦，你會逐支去計你每公里行咗幾多公里之後再除翻嗰個收入噶嘛。太亂啦，咁樣會好辛苦咁樣，為咗做啲幾廿蚊 order，逐支計好煩噶嘛。佢就係捉正咗你呢個心理，就喺從中入面再索多咗。
令到你慢慢覺得個收入越嚟越低，越嚟越低，越嚟越低。去到今時今日啦，2025年啦，叫年中啦，咁啊加上個經濟大環境，大家都唔會認為好好嘅，係啦，其實真係好難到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大家表面上睇好似白牌都好啊咁樣，做白牌即係暫時叫白牌車司機啦，將來唔知會唔會合法化啦。但係整體嚟講，我可以咁形容，而家已經係內卷得非常之嚴重㗎啦。因為係唔係人都可以走去申請做㗎嘛？係啊係。冇監管㗎，基本上你冇咩門檻可言嘅。你出到部車有張身份證，有個叫做係綠色嗰張卡啦，我哋叫做係車牌啦，跟住有牌啦，其實你已經可以開始做。部車 Uber 都可以做得㗎啦。係啦，部車你有牌費有驗收，你就已經可以開始做㗎啦。所以門檻係會比的士低㗎嘛，因為的士你點都要考的士牌啦。係啦，基本係啦。所以其實都慢慢你會喺網上面咧留意到越嚟越多做白牌車嘅片段咧，係對乘客冇禮貌嘅。歸根究底就係其實個收入係不斷咁下降緊，係啦，即係永遠都係嗰樣嘢嘅啫。其實係同一道理嚟㗎，呢度係喺市區度成日對住笑咯個社會。你試下喎，你上親之期，你餵我100幾200蚊，仲要餵我成多5萬蚊貼士俾你，哇！我鋪埋紅地氈你落車添啦。就係呢樣嘢啦，啱先。所以點解你哋會留意到去到2025年咧開始會見到多咗啲白牌車司機拍啲片出嚟，係同個乘客爭拗。係啊，而家係多咗好多。係因為鹹啊嘛口價，鹹到冇朋友。其實最終目的講真係真係蠶食嗰個就係個平台，係佢食到你冇彎轉。嗱，其實而家成個大勢影響啦。嗱，我先唔計車主，車主由頭到尾擔心一樣嘢嘅啫，牌價。你班司機死活係唔關我事嘅，我直接講呢句嘢。嗱，記住係我個人立場啫，唔關任何人事啊，係我個人角度睇啫。我就幾乎可以肯定咧，所有車主都係淨係關心個牌價啫。你唔跌，你升翻上去，我繼續加租。你班司機揾到食關我春事啊？唔關我事喎，你揾到食，我車照租俾你，我照收租。你揾到食，你嘅事就唔係我問題。好啦，咁我哋司機夾喺邊度咧？就夾喺車主就不停加租，唔識減租。OK， 網約車繼續盛行，一班人揸住揾食，即係我哋自己司機係僧多粥少。其實真係好多的士司機咧，一個人養活成家人嘅。係啊，你哋唔好成日講做的士咁簡單啦。係啊，你見到你就話喂，因為最叻嘅啲人講過海唔過。短嘅唔去，長嘅唔去。其實你嚟去討論呢個問題嘅咋？我淨係知道，我梗係緊張嗰個收入㗎啦。我點會唔緊張啊，大佬？過海唔過唔係我唔想過，我過到去我唔識做啊。係啊，但係你要過我都要過。我相信好多司機都會照過嘅。你唔好講到全香港司機都好似哇過海一定唔過，短嘅一定唔去啊，長嘅又話唔去，短嘅又話唔去。只不過你遇到嗰個少數量真係好少撮嘅司機係會咁樣做嘅啫。因為呢班司機我相信都係可能年紀比較大少少嘅，佢哋就即係我自己睇翻啦，因為我自己做白牌呢邊咧，即係叫網約呢邊啦，其實就冇分嘅。香港九龍新界咧，我哋都去晒嘅，因為我哋就靠住個導航啊嘛。係啊，你跟住個 Uber 導航行。唔使用腦嘅，即係你基本上唔好話太過唔熟路咧，都可以去到個目的地嘅。咁你呢啲講緊係九龍的啊，或者叫做香港的咁樣劃分咗咧，係可能比較係舊時年紀大少少。係啊，冇錯。先係會出現呢個問題。其實比較年紀大嗰班先會咁樣嘅啫。你後生嗰班理得你啫，你都係香港嘅範圍入面嘅啫嘛。即係我哋如果以白牌咁計啦，仲係有幾個地方係同的士唔一樣嘅啫。嗱，就譬如係愉景灣啦、馬灣啦、東壩啦、大嶼山某部分、深圳灣啦、深圳灣口岸，如果以白牌車咁嚟計咧，都係去唔到。去唔到嘅，你淨係的士專屬去嘅。咁但係你話至於今時今日點解仲係話九龍人唔去港島啊？港島人唔去九龍嗰啲，我諗係已經好少數。仇的同埋害群之馬其實都係永遠有嘅，一小白牌都會有嘅。喂，我嗰次喺網上評論咧，有一單嘢好得意，因為肥仔好特別仇的嘅，總之有的士關於的士嘢，佢即刻搭嘴嘅。係，然後不停炒佢的士狗啊乜嘢，的士狗啊咩，死都唔 call 的士啊！的士佬交稅先啦。咁我跟住就用咗客觀嘅真係問你，其實我想問下咧，如果嗱講真嘅，如果你包份工係可以俾你選擇交唔交稅嘅話，我想問你會唔會主動去交稅？我唔會啊。係咯，點解你哋個個都覺得可以選擇又唔會主動去交稅嘅時候，你係羨慕的士佬可唔可以交稅啊？定係因為人哋唔使交稅你就好憎咧？唔係，個責任根本就唔喺個的士司機度。係咯，你政府去監管嘅話，你咪 set 啲條例出嚟咯。你話要交咪要交咯，你冇 say 㗎。但係我同你講喎，你好得意喎，嗰個仇的嗰點講咩？佢喺度扮 Uber 佢同講，我哋 Uber 公司咧會幫你報埋稅嘅，我哋有交稅。我想問你揸 Uber 有冇交過稅㗎？佢係我好老實講，我冇交過稅。但係咧 Uber 咧，自從上年大約年頭開始啦，即係2024年嘅年頭開始咧，就會有稅務嘅記錄咧，係俾我哋咧攞翻出嚟嘅。即係我哋係有記錄嘅，全部每做一支 order 都係有記錄咧。但係需唔需要交稅？
呢個你會有冇去申報就另一件事啦。我覺得你冇可能要交稅㗎，你嗰份工係犯法㗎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邊個戇居自己走去自投羅網嘅啫？邊個戇居到？你就算有啲交稅嘅即係記錄資料俾我哋去主動提供俾政府，我哋都唔會咁做啦。但係嗰個仇的很啦，即係嗰個粉腸啊，因為好搞笑佢第一時間嗰個，我哋做 Uber 嘅人啊，個個有交足稅啊，係你班的士狗唔交嘅啫。咁犀利嘅，你犯法都交稅，咁你梗係同個稅局講，我販賣毒品嘅，近排啲毒品全部我攬嘅。係啊，到賣佢兩千萬左右啦，你睇下報翻幾多稅啊？不過佢唔係匿名㗎嘛。啊，佢唔係匿名，佢匿名都幾勇敢。佢好勇敢㗎，講大話講到完全唔使遮住㗎。唔係佢受到上腦嗰啲嚟㗎。其實嗱，調翻轉講嗱，亦都唔怕講。點解我今日會嗌呢位朋友過嚟咧？佢而家係轉咗揸的士。我想問下你啦，點解你會突然間 Uber 嚟？之前同我講，因為我識你咁耐啊。咁你 Uber 你話之前揾到食㗎嘛？都話兩千零蚊就一個靜待。如果按時薪嚟計，就可以過到200蚊一個鐘頭嘅。咪咯，仲好揾個的士。自從佢慢慢食多咗，當然啦，唔係淨係平台嘅問題啦，仲要睇埋個大環境啦。係冇話咁你多咗人，你喺社會上面多咗人失業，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嚟㗎啦。咁啲人第一時間諗到係做乜嘢啊？其實咪就係走去出部車揸住車先咯。咁你咪多咗司機咯，多咗司機嘅話，咪多咗競爭咯，多競爭咪多咗，即係自己行內都會多咗人爭飯食啦。與此同時，亦都會影響到的士嘅收入咯。因為而家一街都係白牌車啊嘛。即係保守估計都幾萬部嘅。係啊係。你講 full time 咁嚟計都打低起碼5、6千部，日日 full time 做喎。所以其實白牌搶咗的士，起碼超過一半。係，都我唔夠膽講話一半啦，不過3至4成收入係應該有。一定搶咗啦。其實而家的士係剩低8、5折嗰啲客嘅啫。係啦，其實你睇下點樣去平衡翻大家各方嘅利益㗎嘛？整呢啲係政府要做㗎嘛。你收幾廿萬一個月糧做乜嘢啦？有咩資格坐喺嗰個位置而冇貢獻咧？所以你而家就轉的士嘅原因係？我就毅然覺得哇，搞唔掂喎，咁樣落去就試下，喂，不如行得正企得正啦，真係試下做的士司機，仲要係 full time 做喎。講緊我之前都係 part time 做 Uber 嘅啫，咁就而家正式做咗 full time 嘅司機之後咧，我就即係的士司機咁嚟計啦，我覺得係好咗嘅，係啦，收入係相對好啲嘅。與此同時又唔使話偷偷摸摸，又驚呢樣又驚嗰樣，又驚放蛇啊呢樣嘢。你揸咗的士幾年咧？16年。16年。16年係啊。係大師兄啊呢啲。好後生咗㗎啦，而家都好後生。我揸嗰陣時未有呢啲智能電話，乜都未有嘅。路唔識路咧，真係問個客㗎，你唔會話喂有導航，你用諗都唔使諗啊。講2000年嘅時候，2009年啦，係啦，09年啦。嗰陣時冇問題啦。09年到啦，08、09嗰陣時咧就啲客係多嘅，即係我就算碌街度啦，已經唔憂做嘅。你落到尖沙咀啊、旺角呢啲地方咧，好似明星咁啊，個個喺度入你嘅。係啊，喂，呢啲畫面而家冇嘅。冇㗎，唔會啊！疫情嗰段時間係最慘啦，唔使講啊，邊行都慘啦，唔使講特別啦。反而疫情尾咧，嗰段時間唔同啦，咁啊全部運晒香港啊嘛。咁啊真係特別旺啦，旺得好緊要啦。尤其過年時間啦，真係旺得好緊要。到依家講真嘅，轉變得最快嘅就係呢大半年。真係啊！呢大半年真係轉變得好快。應該話呢8、9個月啦。我係可以一個月比一個月差嘅，真係一個月比一個月差。好明顯睇到嘅。係啊，我就算我揸的士嘅做法都要唔同晒，都要好辛苦先追到條數。你本身你原有嘅收入係一路咁樣萎縮緊嘅同時，你就要諗辦法點樣去揾翻之前揾嘅收入啦。係啊。咁咪變相就係減人工㗎啦嘛。我話俾你聽啦，而家最贏係贏邊啲人贏咧？嗱，好多市民都唔知啊。而家揸的士好，揸摩托車好，最揾車邊班人咧？出 order 嗰班人啦。各大平台 Apps 咧，當然喺行業入邊有好多人話我唔同意做8、5折。嗱，同唔同意係你嘅問題，揾唔揾到食係另一個問題。但概念上其實8、5折都屬於犯法㗎嘛。係犯法。犯法㗎嘛。係。點解政府唔規管咧？點解可以俾佢哋以一個中介模式收納咗啲客人，再分配俾各大司機做，從而去抽成咧？係啊。政府係冇理過㗎。呢10幾年唔好講話最近呢幾年新興嗰啲平台啦，唔好講啦。係咪先？從來都唔會理佢。從來都唔會理嘅喎。咁其實變相就係任意等我哋自定規矩啦。係啦。佢最得意就係話，佢個的士條例咧，又講明話唔可以用以較低嘅資金去即係搶客啊，亦都唔可以話用唔係政府指定嘅金額去收取個車。但係經過咗一個平台就係做緊呢樣嘢。係啊，嗱，我就算你網約車司機都係揾翻苦飯食下啫。就係
係其實同的士司機一樣，都係嗰句，你的士如果抹殺咗佢，嗰班的士司機咪變晒白牌啫嘛。為咗你抹殺咗白牌，白牌司機變翻晒的士司機咯。係啦，其實都係走嚟走去啫嘛，都係同一班人，所謂嘅業界啫嘛。揸開車揾食嗰班就想繼續揸開車揾食噶啦。你叫佢毅然轉行咩？你自己本身做嗰個行業啊，突然之間俾人炒咗啊，你都唔知做乜嘢啦。講真，啱唔啱啊？但係其實最主要咧，我哋的士就俾各大貨主平台去蠶食，網約車又係俾平台去蠶食。其實最後最大嘅問題就一直喺晒啲平台度。講真嘅，如果繼續咁落去嘅話咧，就會大陸化。講得明嘅人就會明噶啦。今時今日，係啊，你自己都有翻去大陸去玩啦，有冇同啲司機傾過下偈啊？都少嘅，比較少傾偈。我自己就遇到個情況，嗰個司機就同我講，我主動問佢嘅，我嗰日就喺呢個皇崗口岸過關，咁就去的士站排啦，咁啊都可以即刻好快上到車。上到車嘅話咧，我就問個司機：喂，你排要排幾耐啊？佢話一般嚟講咧，佢要排9個字到嘅，最快啊。耐嘅話咧，個半鐘都要噶。咁我話吓，我而家呢一支旗係講緊30蚊嘅啫喎。係啊。係啊，30蚊喎，你排個半鐘啊？佢話係啊，我淨係排呢個時間所需要交嘅租金已經接近20蚊噶，仲未計我要用嘅電嘅錢啦。即係你諗下，一個內地嘅的士司機最理想1個鐘頭其實係執幾蚊嘅，執幾蚊啊去到。咁點解會係咁樣咧？就以我認知咧。其實白牌咧已經係一早盛行晒㗎啦，係啊，好行㗎啦。你有理冇理咧，的士牌任意發放嘅，因為白牌已經合法化咗啊嘛。我理得你攞唔攞的士啫，你又做白牌又得，的士又得，冇分別㗎啦，已經接近。咁以白牌車咁樣嚟計咧，其實已經係嚴重內卷㗎啦，俾平台食到一啲肉都冇㗎啦，已經係啦，冇肉食㗎。基本上你一日揸16個鐘頭。係勉強維持生命，又起碼有7把出去幫平台打工咯。係啦，你家係養唔到嘅，基本上你要養家咩？哦，唔好意思，打底17、8個鐘啦，18、9個鐘，你喺架車度瞓埋啊，係啊，你唔需要翻屋企噶啦，涼都唔使沖噶啦。咁就引致到點解啲人成日話嗰啲車廂有異味啊？就係嗰啲司機真係走去瞓車，走去長期掹架車度，唔離開架車，就係為咗要交租，交俾平台養架車，之後有剩嗰啲錢咧，就攞嚟養屋企。但係屋企都養唔掂嘅，而家講緊係。咁大家係咪想香港都係咁嘅情況咧？係嘛？係咪要陰公成咁樣咧？唔知啊。睇我哋偉大政府點做咯。睇到個趨勢咁樣去㗎啦，一定係咁樣去㗎啦，死硬咁樣行落去，仲要係好快就死硬，唔係講緊1、2年嘅事，可能係嚟緊呢半年就已經睇到晒㗎啦，好快啊嚟得，大家都知道㗎啦，的士殺咗入嚟。高德開頭你話淨係做的士嘅啫嘛，係啊，結果咪做埋網約車。我都試過有個客人咧，我揸的士嘅時候咧，佢話我以為自己係私家車添，所以我頭先認唔到你架車，我都唔知要上你架車。你同我入手入咗成分鐘，我都冇認你，就係因為我以為我 call 個平台會俾架私家車。係啊，我 Uber 我試過。點知佢就俾咗架的士我，佢話係喎，睇翻你車牌又係喎。係啊，個客同我講點解係的士嚟㗎？咁都係的士嚟嘅？你 call 我嘅喎，我撳掣嘅啫喎，我唔知喎。係啊。咁佢呢啲各大平台，以我理解所知，應該都有少少國企背景啦。肯定有啦。咁咪點會俾你攞到嚟啫？哇，大佬高德喎。咁你話政府夠唔夠膽向呢啲平台宣戰啦？我就唔敢肯定咯。咁咪真係由得佢咯，會嚟緊，由得佢點玩都得咯。佢話晒事㗎啦，呢啲網約平台係壟斷式咁樣話晒事啊！到你打走晒其他人之後，你獨市，咪又係開始呃詐你班友咯。到時半價都冇得你做啊！我夠膽講，無論的士定白牌都好啦，兩邊都冇得做㗎啦。唔係話你走嚟走去邊揾多啲嘅問題啦，係冇得走啊！全部俾佢領晒，你一係就唔好做，司機係排晒隊。大家自己睇下而家市面上面，我哋自己即係揸車揾食嘅就最清楚㗎啦。你稍為入夜少少嘅，你睇下即係市面係咩番景象啊！一片狼藉咁啊，好似死城咁。死城啊！直接用死城嚟形容，真係死。究竟呢一個咁樣嘅情況會維持到幾時？定係話以後永遠係咁樣咧？我覺得以後都係咁㗎啦。係啊，更差唔。你冇逆轉嘅，完全冇希望嘅你，即係唔好淨係講我哋呢個業界。都諗唔到有咩逆轉嘅可能性。係嘛？唔局限喺呢個行業入面。你而家講緊嗰樣嘢係，我哋論盡的士唔係淨係講，即係圍繞住的士嘅一個 topic。乜都有講嘅。乜嘢都要講啊！係啊。我哋日日揸車喺條街度，最清楚㗎啦。究竟係咩番景象咧？而家你問啲市民唔會知嘅，暫時。係啊，你好好地自己有份工嘅，人工又穩定又相對高嗰啲，你唔會 feel 到嘅，或者已經開始 feel 到。但係大家都係同一伙人嚟嘅，都係呢個咁細嘅彈丸之地生活緊嘅。我哋呢一班人唔掂，唔好諗住你自己可以獨善其身咯。冇錯啊，就係咁樣嘅咋，好清晰嗰啲嘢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就討論到呢度啦。咁亦都希望大家如果有咩想拎出嚟大家討論下嘅，或者有甚至乎你覺得我哋今日講呢個話題對你又好有影響，亦都好多嘢想講啊，好有共鳴啊。
我歡迎你同我哋留言俾我哋，我邀請你上嚟親自再拍過。可以啦，好主意。你可以親自上嚟我哋網台，我再親自再同你傾，甚至乎你有更加好嘅論點啊，更加好多我哋未講到嘅嘢啊，留言俾我哋，我會親自邀請你過嚟講，好嗎？好，多謝咁多位。